離開一段緣分，最好嘅時候，就係你嘅心已經明白咗嘅時候。你畀出咗全部嘅熱忱，但係總唔能夠得到同等嘅尊重。呢個時候就冇必要再去糾纏啦。唔係你嘅過錯，亦唔係對方嘅過失，只係呢一段關係就走到呢度啦。唔再糾纏，唔係冷漠無情，而係你開始懂得將自己嘅能量留畀對嘅人同事。唔好等到人哋話你知你該走啦，亦唔好等到山窮水盡、傷痕累累。最好嘅離開就係當下，喺你嘅善意仲有餘額，你嘅風度仲能夠保存，你仲能夠平和咁轉過身，輕輕關上門。冇必要將告別睇成失去，佢更似係一次整理嚟嘅，為真正適合嘅人同埋事騰出空間。佛陀話：諸法因緣生，諸法因緣滅。世界嘅相聚離散，本來就係咁自然嘅事嚟。你看懂呢一點，放下嘅時候，你就唔會覺得係割捨，而係一種水到渠成嘅鬆開手。帶住祝福轉身，係對過去真誠嘅尊重，亦係對自己未來嘅善待。唔怨恨，唔糾纏，喺心底裏面講一聲珍重，然後完整咁收回自己嘅心。當你唔同過去較勁，你前方嘅路先至會漸漸清晰。讓該走嘅走，該嚟嘅嚟。你嘅從容就係對自己人生最深嘅供養。